我覺得有兩樣嘢係造成香港嘅男人比外國嘅男人做人辛苦好多嘅。第一係抑壓情感，由細到大都會有人同你講男兒流血不流淚，男人老狗流咩馬尿啊，所以就造成你就算你有幾唔開心幾多委屈都好，你都習慣係咕一聲吞咗佢。而外國係冇男兒有淚不輕彈呢一句歌仔唱㗎，佢哋係由細到大都係好慣於去抒發自己嘅情感啦。咁佢哋講 I love you 啊，講 sorry 啊，都係好輕易就講出口啦。咁喊亦都係一樣嘅，佢哋唔開心有情緒嘅時候，佢哋就喊出嚟㗎啦。講起其實都好幾次試過有啲鬼佬喺我面前喺度崩潰大哭啊。第二樣令香港男人好辛苦嘅咧，就係由細到大都被教育係要讓女仔。如果你唔讓女仔咧，你就係冇風度，你就係衰人。呢個讓女仔嘅文化，再加埋頭先男人係唔應該喊嘅嗰樣嘢，兩樣加埋起嚟咧，就造成香港嘅男人佢同女朋友或者老婆有啲乜嘢爭執都好啦，佢都係習慣做忍嗰個。而外國咧就冇呢一種讓女仔嘅文化啦。由細到大咧，佢哋都係講男女係好公平嘅。咁到佢哋大個咗拍拖，即係 AA 制都不在話下啦。仲要係有啲咩衝突咧，佢哋都唔會認低威啦，亦都唔會忍一時風平浪靜啦，佢哋係會同你講道理，講到你認錯為止。咁點樣可以解決到呢個痛苦嘅情況呢？首先你要有一個開明嘅女朋友啦，或者老婆啦，佢係會接納到你嘅情緒啦，容許你喺佢面前做最真嘅自己啦，同埋情況許可嘅話，盡量令到自己有多啲錢，因為錢可以解決到好多問題，有錢亦都可以減少好多好多嘅衝突。其實應該係換個講法咁講，你同你嘅伴侶之間其實有好多問題都係因為錢唔夠而衍生出嚟嘅，所以有錢嘅話就可以減少好多嘅矛盾，咁你亦都唔需要有咁多嘅情緒要爆發出嚟，亦都唔需要有咁多委屈要忍咁多嘢。你又認唔認同男人唔可以喊同埋讓女仔呢兩樣嘢係令到香港男人比外國男人生活得痛苦好多呢？留言話我知。